好，歡迎大家嚟到酒肉朋友，我係 Heidi， 大家好。今次咧同大家嚟食茶餐廳，呢度咧叫做榮盈冰室。點解會嚟呢間茶餐廳咧？最特別嘅咧就係佢哋每個月啊都會有咧 music show 嘅，咁今晚就有啦，而且咧仲會有一個 open mic 嘅時段啊！陣間咧我都去唱翻隻歌先，你都記住嚟試下啦。我好中意呢個咁大杯嘅檸檬茶，可以慢慢飲啊！好，等下試下呢個咧就係欖菜肉鬆四季豆，幾香幾嘢味，好有食屋企飯嘅感覺。我想食蝦喎，但我又唔想剝殼喎。跟住然之後，老闆娘咧就介紹食呢一個烏撈蝦球。其實一首輕快少少歌，周慧敏嘅節奏包情，希望你哋會歡迎。好味。願意我心中所愛。好啦，有咁多客人喺度，不如呢個時候等我訪問下呢度啲食客先。Hello， 想問下你點稱呼啊？我姓陳嘅，你可以叫我高妹就得㗎啦。Hello， 高妹你好啊！想問你係咪成日嚟呢度食嘢㗎？我會成日嚟嘅。咁你覺得呢度啲嘢食好唔好食？有咩最特別嘅地方啊？我中意呢度啲小炒咯，好似家庭小菜咁樣嘅，係特別窩心啲嘅，特別好啲嘅。同埋今晚有聽歌喎，係咪啊？有啊有啊！你會唔會陣間一齊上去唱下歌啊？我會聽多啲嘅，我欣賞佢唱多啲嘅。好啊，唔該曬你，唔使客氣。好，我哋又再訪問下第二個先。好啦，咁我又訪問下身邊呢兩位食客先。我想問下你點稱呼啊？我叫 Kitty。我叫 Daniel。喂，咁親嘅 ，Hello Kitty 同 Dear Daniel 啊！想問下咧，你哋係咪成日嚟呢度食嘢㗎？成日都會有嚟嘅，嚟親都係有個 music live show 咁都會嚟嘅。咁你覺得呢度有咩最吸引到你嘅地方？我中意飲凍檸茶，我唔飲得酒啊嘛，咁呢度可以飲住我中意飲嘅凍檸茶聽歌啦。譬如我有啲特別想食嘅嘢，咁可以預先安排定啦。呢度都好服務好好嘅呢度都。我打電話嚟。留咗嘅時候就話我想要乜嘢喎，你可唔可以安排到啊？咁我哋會安排嘅。好貼心啊！咁陣間有 open mic，你哋係咪都會唱歌？會啊，一定會啊！可以合唱一曲喎，你兩個個名都咁襯。到時聽下。好啊 ，thank you。為你好，無人稀罕我好，無人欣賞我好，原來你就係他一途從來沒有，愛我愛得清楚我知道，不必得到不可賠償，但願為你好。他從來都比你差，仍然死心愛他，誰學再度聽他氣，就令留他說愛我，為何尚未得我愛？喺我身邊呢一位咧，就係榮盈冰室嘅老闆娘阿 Kit。Hello， 阿 Kit 你好。Hello。我想問下你咧，榮盈冰室開咗幾多年啊？我哋今年係第8年。哇！第8年啊！咁而家呢個 music show 我哋係有咗幾耐啊？呢個 music show 咧已經係1年多㗎啦。都有1年幾。點解會有呢一個構思喺茶餐廳開個 music show 咁特別咧？因為都想分享下啲音樂啦，因為我自己本身都中意音樂嘅。咁阿 Kit 你會唔會唱翻幾句啊？學緊啦，我都。不如陣間一齊 open mic唱翻幾句。可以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Heidi， 喺度送首歌俾大家。假如真的再有約會，希望大家中意。感性，來生光明這開步，期待愛情，夢中要亦高興，能將生命希冀，總說將來也真的再有個約會完成，真的會再有這樣。我以天為證，請你帶領。我以天為證，跟你帶領。
嘢。好啦，咁我就食飽飽，亦都啱啱咧，好似頭先 Daniel 咁講，飲住檸檬茶，唱完歌再聽埋歌咧，已經度過咗一個好滿足嘅晚上啦。咁希望下一次你都可以嚟呢個 music show 度一齊聽住歌，再食下茶餐廳嘅美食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